食完呢個等記魚頭位啊，好滿足，好滿足，係啊，因為等嘅時間係耐，係啊，足1個鐘啊，真係要啲時間慢慢去等下咯嚇。咁啊，係啦，呢度記得啦，阿陳生車咗我過嚟，呢個係茶陽回春館大廈。呢個係Pudu Lut 啊，係嘛？呢度屈落去，呢度叫做巴沙律。係。住巴沙律咧就好多電器賣嘅，係。賣電器啊，賣嗰啲好多嗰啲電子嘢啊。係。有一啲叫做電子街啦，又叫。係啦。咁啊呢個吉隆坡電子城啦，電子街啦，好多啲電子產品，係啦，就係響呢處噶啦。好啦，要散下步，喺呢度用對腳行下啦。上次阿陳生就帶我過嚟呢一度搭車，係啊，遊車河。咁我行過嚟呢度望下，睇下有啲咩睇下。又有檔好嘢俾我見到喎，咩咧？俾我睄到啦，就係呢個坤記粥啊！坤記粥咧，係啊，哎呦，小心喎！哦，坤記粥就喺呢度。收到啦。哦，好。冇咁早開喎，原來係。依家先係開檔嘅喎。坤記粥就喺呢度。OK。好，下次嚟食。哇！1點鐘已經準備要搞開檔。好啦，周圍行下先啦，散下步啊，因為食飽飽。巴沙律，兩邊都小攤檔啊！哎呀，冚到頭添。哇！都行咗幾遠喎，行過嚟。哇！唔係喎，中間搭個車喎。好啦，睇金魚，叔叔帶你睇金魚。15蚊。呢啲啊？藍龍蝦25蚊。Hi, okay, hello. How are you? 我又唔係養開魚嘅，所以咧就唔太識嘅。哇！呢條有啲威勢喎，175蚊。咩咧？沙巴肉唔曉啊，但係貴咯。係啦，咁啊 Auntie 車我過嚟嗰陣時候咧，就話呢樹咧有間廟，咩廟？係啦，中萬宮、中萬師爺，咁呢啲都歷史悠久啦。一望落去，中萬先師廟，
哦，民國23年秋月成立，民國23加11即係1934年，係啦，1934年，1934年到依家咧90年，吉隆坡半山巴一間93年嘅老廟。你好，你好。過嚟參觀下，咁好多咧，而應該有啲法事需要準備要做啦。咁呢啲係咩神咧？我諗係當地地方神啊！我見到有擺咗供奉啊關帝啊、魯班先師爺。咩神咧？唔曉，未聽過。中萬先師，哦，追溯已經係1879年已經成立㗎啦。哇，歷史悠久啊。OK， 到此一遊。穿出嚟咧就金魚街，吉隆坡嘅金魚街，咁啊各式各樣啦，但係又唔係比想象中有個規模細喎，唔算好多嘢睇嘅噃，係啦。短短地咁啦，咁咧有間楓林藥行，哇，好多年歷史喎，參觀下，哇，古色古香。一家親茶餐啊！好啦，嚟到呢個巴沙，應該收市啦，因為呢個係半山巴早市，咁就華人嘅係啦，華人咧企理啲，冇咁臭啦。係啊，起碼聞到有臭味。哇！嗰邊馬拉真係臭到冤，我唔敢過去。好啦，到此一遊啦。好，呢度穿出去睇下有點。你好。好熱啊！好啦，喺呢度行出來，好啦，今日上午嘅探索都七八八啦，咁啊，依家揾路數啦，離開啦，因為成身汗臭啦。哦，認得呢鼠嗱，咁咧我咧就抵俾人串嘅，咁我話半山巴交通唔方便，點，咁我而家行過嚟啦，咁咧。另外一樣嘢咧，俾人趌嘅咧係，我話半山巴咧就冇地鐵，咁啊俾人冚咗兩巴，梗係唔係啦？啊，食苑後面咁大個地鐵站唔係咩咁？哦，咁嗰個唔係 MRT，嗰個係 LRT。LRT 咧本身咧我係真係唔多搭嘅，因為我喺市中心咧根本就冇 LRT，
去到Pasir-Sini 咁先至有個站。咁佢去嘅地方啊、路線啊，同我去認識啊或者探索嘅地方就好唔同嘅，咁所以就好少可會有機會真係坐到嘅 LRT。OK， 咁啊 miss 咗啦。咁譬如我報一別灘，咁我邊度有地鐵可以去得到咧？冇啊嘛。咁 KLCC 又左揾右揾，哇！又話要左轉右轉，真係我覺得好鬼煩嚇。咁啊，寧願唔坐啦，真係。嚟到市中心，其實到目前為止我都係認為最方便、最舒服嘅交通工具都係 MRT。一係攞對腳，一係就 Grab， 係呢三樣嘅啫。Monorail 都觀光列車嚟嘅啫，係啊。荔園級數嘅觀光列車好少少啦，唔好講到咁衰。係啊，咁啊，依家試下啦，行過去試下搭下呢個 LRT 啦，係啦，喺呢度咪地鐵站咯，呢個叫 LRT 嘛。咁咪 LRT 咧去嘅地方咧。佢嗰個網絡cover 就真係麻麻地嘅，有坦白嚟講句。咁我真係好少可會坐得到呢一個 LRT 咯。咁誓要去入刀山，試下啦。咩叫探索啊？呢啲咪探索咯，樣樣都試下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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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哦 ，ticket。咪叫你買 ticket box office， 冇人。現金買。20喎。係啦，絕對係一個瀨嘢嘅介紹嚟嘅，真係，因為呢個 LRT 呢邊條線咧就完全係唔能夠有 converting 去得到呢個 Pasir-Sini， 你又要唔知坐好多個站啦，好幾個站咧，去到另一個站咧就轉第二條線咁轉翻過去嘅，冇計啦。Grab 啦，多謝嗰位朋友喺網上嘅提供啦，仲喺度俾度撳，話呢個部標係有地鐵，唉，有嘅，唔對啊，你啊 ，OK， 我輸但係你會唔會叫我坐？唔會咯，拜。夏日炎炎正好眠。